呢場波真係睇到我 O 晒嘴，我唔知講咩好啦。你哋喺評論區點評下今晚廣東打上海啦，我唔識點評啊。基良和特聽講豎中指咁啊，俾杜鋒棄用，拖成晚板凳。基良和特一唔打，成隊波散晒，要3分冇3分，要籃板冇籃板，俾上海撳住嚟打，硬真係啲生摩擦。我心諗輸其實可以接受，你唔好話輸成咁慘啦。即係作為一個球迷睇到咧，真係好心痛。點講咧？我唔知講咩好啦，我只能苦笑嘅。我今晚成晚坐喺度睇住個直播，聽阿張健同球指導喺度解說，都已經 O 晒嘴啦。哇屌！第一次打上海，主場33輸，加今晚又輸34客場，係咪打上海真係咁難嘅啫？今朝直播我都話啦，廣東打上海5開啦，咁第一次打上海啊，陣容唔夠啦嚇，咁啊杜王禁賽外援又唔夠，今晚其實兩隊波嘅板凳啊陣容各方面都差唔多，哇屌打成咁真係〜最後尾講下基良和特同杜鋒呢單嘢，希望冇乜事發生，希望和解啦。即係作為一個球員，你又唔應該豎中指嘅。作為教練，杜鋒又係成家屌鳩人，球員都係人，都會有火噶。希望可以快啲和解啦，咪真係好影響啊！你睇下好明顯嘅，基良和特一唔打，成隊波嘅持球進攻得翻徐傑一個，徐傑俾人防死嘅情況下，冇人可以超化球權，邊個嚟得分啊？今晚場波係我喺今個賽季最醜陋嘅一場比賽啊！我唔知你哋點睇啦，評論區話俾我聽下，你哋今晚對呢場波嘅評論睇法啊，隨便噏啦嚇，我唞一唞先，唔係好激氣啊，係好苦笑啊！而家就成個人都已經唔知講咩好，係咁先啦。有咩想講，評論區話俾豪哥聽啊！拜拜。